嗰啲咧，即係後生仔咧，即係佢哋咁樣必多1.5倍咁樣嘅價咧，其實佢都好聰明，因為坦白講，嗰個業主都需要想像空間。哇！你而家俾日價俾多50%我喎，我1000萬啫喎，你俾12,000、15,000俾我喎，咁你個股票而家現值係咁多嘛？就算我當你上市跌翻啲咧，咁你都跌唔到咁多。Well，呢個就 give and take 啦。譬如話你係嗰個豪宅嘅擁有人啦，而家你要賣俾呢個小朋友，呢個喺 Anthropic 或者 OpenAI 做緊事嘅小朋友，你係願意用幾多錢同佢成交咧？你去傾嘅，大家都係一個經紀，即係我哋成日都講話 AI 就唔能夠取替嘅。其實呢個係一個好 perfect 嘅例子。從事地產經紀行業嘅，其實大家都知道㗎，即係啲 最top 嘅地產經紀，其實係唔需要驚話俾 AI 取替。因為佢哋講嘅係人與人之間嘅關係網，就係用呢種咁嘅關係網嚟到係促成呢單交易。Between 你擁有一間豪宅同埋一個 OpenAI 或者 Anthropic 嘅員工，點樣可以令到呢兩個 party strike the deal，就係經紀嘅作用，就係人類經紀嘅作用。用咩價位去成交？呢個就係 It's art more than science。因為佢要好精通嗰個匯率點樣換噶嘛，即係嗰個美元現金計同埋佢個 Anthropic 嗰個股價個價值點樣換，點樣睇貨斯個未來，點樣打折，點樣計日價，咁你咪即係嗰個 bargain 嗰個技巧好強咯，要即係係啦，係啦。擺到。仲有就係兩邊游說啦，大家嘅做地產經紀嘅朋友都知道，兩邊點樣去游說，係做到一個共識出嚟。呢個係一個咁高，即係喺賣豪宅嘅層面更加明顯。